Nada， 嗰個而家細粒啫。又點啊嚟監製？喂，你再拍龍威跳樓，佢套戲都係跳樓㗎啦，梗係唔用替身啦。佢咁貴片酬喎，個買飛睇戲啊，都係睇到幾時跌穿個頭兼跌斷聽骨咁啫嘛。快啦！又嚟啦！跑啦！大哥，邊隻點咁樣啊？大哥，快嚟啦！開工啦！睇翻用替身，好，由資管試下，係咁啦。做乜嘢啊？老實講，係啊。都算你老實。一於用替身，你都傻嘅，飛唔出名唔用替身啊嘛，俾人都知道啊，咪好冇面。大哥，咁啊，大叔哥，唔得，得，飲多支都得。哇！靚女啊，埋嚟攬下先啊！我係查你啊！查你啊！查你係啊！查你，我認得你啊，做查你啊嘛！大哥，啲叉粒面唔夠嘅，有條罅嘅。哎呀，唔掂啦，揾替身啦，大膽喺度啊！唔好坐度啦，快落嚟啦！大哥，乜咁多人㗎？喂，邊個叫你叫咩嚟㗎？你見㗎嘛？唔得嘅，俾人發現咗，好易啊！好似加拿大嗰次咁現場替身，一於咁啊！肥仔，實啊，拍唔到佢用替身，希望佢跌穿個頭啊！同你笑啊 ！Hello， I am coming。阿龍又要你做替身，大哥唔好舒服。酒色財氣樣樣啱，佢啲功夫剩翻2成都冇。我呢個衰仔越嚟越忘本，佢唔記得佢啲名利係功夫帶俾佢。喂爸，大哥練翻下就得㗎。停，翻轉頭。係咪幾似龍威啊？放大啲，面型有啲唔同啊！你懷疑佢用替身？我哋再睇。停！呢度004真有人多嗰個，呢個先係龍威。龍威唔用替身，就輸乜都得啊！龍威呢10年嚟都誇海口話絕對唔用替身，今次俾你督爆，好嘢啊！喂，我諗到啦，不如台慶嗰日喺城市睇真啲播出，仲懟冧隔離台。好啊，你諗得好。唔係啦，嗱，我哋組成狗仔隊跟蹤佢。終於都俾我諗到條絕世好橋啦！你咁多保鏢衰硬啊！話晒讀過幾年書，揾第2個手勢代替啦。